話皇崗口岸咧未通關先興奮啊！講緊乜嘢咧？講緊周邊皇崗新口岸周邊嗰啲地方咧，啲租金啊，住宅又好，商鋪又好啊，都升晒，樓價又升啊！租金咧比低位嘅時候升咗4倍添啊！因為點解啊？大家就係憧憬咧，通咗關唔係通關，係開咗新關口之後咧，哇！嗰啲旅客啊、人流啊湧過去啊！但係奇怪喎，即係你問我一個關口係香港去深圳兩邊㗎嘛？點解淨係深圳嗰邊咁興奮咧？香港嗰邊發生咩事咧？對唔住，香港嗰邊係一啲事都冇，因為點解啊？係唔關香港個口岸嗰邊事㗎。因為點解咧？本身呢個皇崗口岸已經係笠咗去深圳入邊㗎啦嘛，唔關香港附近事㗎啦，係咪？第二就係根本個邊境嗰個位，香港乜都冇先奇怪。即係你問我每次咧開關口咧，五哥都係咁諗㗎。早幾年蓮塘口岸開又係咁嘅位嘅，係咪？跟住之後去到皇崗唔係皇崗口，跟住去到咧呢個港珠澳大橋啦。港珠澳大橋，喂，咁你香港關有幾多商鋪，大家心知肚明啦。但係你去到珠海嗰個關，咦，其實有好多鋪喎，雖然就冇乜生意啫。之前我去最近我都冇去啦。咁但係咧，之前我去睇到個關口去廁所嗰個位咧，大家過關咧新嗰個位安排咧，要行上邊去廁所噶嘛。咁嗰度好多食肆冇人食噶嗰啲位，但係好大嘅嗰個商場嗰個商鋪，人哋準備咗俾你先。香港嗰邊關咧，好似翻嚟嘅時候得間翠華啦，夜晚翻嚟都死下都冇見我開個門㗎。咁你真係喂〜同今日皇崗口岸咪又係咁，新口岸一開啦，準備開9月開啦，又係周邊講緊大陸嗰邊全部都好旺，香港呢邊咧係想嗰啲遊客過咗嚟香港想消費下都冇sorry你都要去遠啲，可能要去上水啦，可能去粉嶺啦，或者你要再去沙田啦，你或者出尖沙咀都要成半個鐘頭車，得唔得咧？皇崗口岸半個鐘頭車，我諗要長啲，可能要8個字車搭巴士嗰啲或者9個字添巴士行得慢嘅話，咁你就算將來有鐵路半個鐘尖沙咀都唔得啦，都起碼要50分鐘啦。但係講緊條鐵路嗰個北環線嘅支線要2034先開通到時先有皇崗口岸站等到頸都長啦。即係代表乜嘢咧？代表人哋咧，喂，整個關口點解咁熱切啊？人哋係因為你哋香港人想去消費，不想消費，佢係想盡地主之誼地主之誼，你去消費，佢又賺你錢，大家開心雙贏嘅。香港呢邊咧就唔係啦，我哋都想遊客，不過咧對唔住，唔係關口附近，去遠啲啦，翻去我哋傳統嗰啲尖沙咀銅鑼灣去嗰啲地方消費啦，或者沙田嗰樣嘢啦。咁但係唔係關口附近，其實真係好奇怪，你問我所以啱嘅。今日我哋超哥要好心急如焚發展北部都會區係非常之啱嘅，因為每一個人過關嘅時候，我諗都有呢個感覺。點解深圳嗰邊咁繁榮？行過呢個深圳河之後，香港嗰邊就種緊草變咗啲廢車場變咗啲荒蕪之地咁樣，唔係啊嘛？邊咁懸殊嘅咩？咁你諗下啲遊客過關，你人哋搭9個字車程咗尖沙咀先消費，聽到想嘔啦，係咪先？你香港人會唔會翻去深圳9個字車程去到邊咧？9個字車程去好遠㗎啦，唔會香港人中意去深圳嗰啲Coco Park 深業上城皇庭廣場嗰啲或者深圳萬象天地萬象城好近㗎，係咪？就算你喺福田搭半個鐘頭的士都唔使你都去咗萬象天地啦，去到南山嗰邊啦，咁邊度咁遠嘅啫？香港唔得咁你諗下啲遊客個體驗點會好咁所以其實真係每一個關口開嘅時候都係一個商機嚟嘅。我哋香港真係要把握下喺北邊真係發展多啲，可能要密集式啲咧。而家其實我哋都好多地方都養緊草，係咪要等到北部都會區等到點北環線2034，今日2027啫喎，仲要等幾多年咧？28、29、30，哇，仲要等7年定8年7年8年做好多嘢㗎啦。今日其實真係我哋個關口位可唔可以整啲市集先整啲墟鎮先得唔得等啲遊客過嚟玩下都好因為點解咧？譬如我哋嗰個維多利亞港嗰邊咪有個 AIA 成日有嗰啲遊樂場玩嘅，啲嘉年華會嘅。喂，點解唔喺河套嗰邊搞佢咧？我哋有啲咁多空地喺度剷平佢，整啲空地，整下啲
咁嘅遊戲攤位都幾好啊，等啲遊客過關嘅時候可以玩下，即係吹水啫。咁就係其中一個方法啦，就唔好將啲地擺晒，我係咪要等咁耐咧？北部都會幾時先搞到咧？係咪中間係咪應該去加快啲遊客一過關？唔好淨係港人北上消費啊！咁亦都好多大陸好多朋友仔想落嚟香港旅遊㗎，你又冇旅遊點，又冇新嘅旅遊點俾佢玩先，真係唔好動執人哋9個字1個鐘先出到市區啊，大佬！咁樣人哋都唔想嚟啦，係咪啊？將心比心啦，係咪？最旺深圳嗰幾個商場就係最近關口嗰啲啦，係咪？都唔係好想去到咁遠，因為有人快閃㗎嘛想，咁所以真係呢樣嘢我哋要諗一諗啊！